恭喜發財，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呢個係馬年嘅第一條片，我係 Dr. 貓博士。好，今日咧我哋當然就係一樣嘢要講咧，我自己都 experience 咗咧，就係我哋食多咗好多嘢啦。農曆新年好難拒絕嘅，我哋點樣可以去幫助我哋恢復一個健康嘅血糖啊、膽固醇啊、血脂啊、體重嘅水平咧？咁我哋梗係要聰明地去選擇我哋嘅三餐飲食。我哋見到嗰支奧山皮針嗰個藥針 GLP-1 嚟嘅，係咁成功，點解我哋唔借鏡利用翻我哋嘅自然嘅身體嘅 GLP-1？點樣去安排我哋嘅飲食，先至會得係製造到最多嘅 GLP-1？我哋要理解 GLP-1 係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做啲乜嘢嘅咧？而 GLP-1 其實我哋嘅身體天然地係會製造出嚟嘅，係跟我哋食嘢嘅關係嘅。GLP-1 主要咧，佢就會減慢我哋嘅胃部去清空啦，我哋會吸收得耐啲喺個胃嘅營養啦，糖或者澱粉質啦，亦都會落血咧冇咁快，咁個身體就有時間去消化，咁所以從而咧亦都會減慢到我哋嘅血糖咧唔會突然間咁樣好高喺度腸度製造出嚟嘅，會得。由腸腦有個通話嘅，佢哋就會都叫個腦啊，你而家可以好飽啊，你唔需要食得咁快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靠 GLP-1 嘅。GLP-1 一路 keep 住喺度咧，你嗰個飽肚感啊、滿足感咧就會一路存在，so that你就唔會成日想食嘢啦。而咧亦都會減慢個血糖上升啦，同埋可以幫助你去減肥啦。因為第一你唔會成日想掛住食嘢，因為好多人咧控制唔到體重，就係因為佢成日有把聲叫你食嘢啦、食嘢啦、食嘢啦。呢樣嘢係最影響到佢哋。有幾類人嘅 GLP 係偏低嘅喎，就係肥胖嘅人啦，同埋aging 嘅人，即係過咗40開始嘅人老化咧 ，GLP-1 嗰個水平係偏低嘅。咁仲有就係個胰島素抗衡症嘅 patient 啦，尤其即係話 insulin resistant 嘅人，因為 insulin resistant 都會增加嘅。當我哋老化由過40歲開始，我 actually 而家有啲再早啲都已經會㗎啦，咁樣。只要了解咗原來 GLP-1 因為有針劑咧就好成功 for 好多 case， 不過針劑好多副作用啦，我哋可以點樣去 mimic 嗰個飲食法 so that 我哋嘅身體會出得多啲 GLP-1 嚟幫助我哋控制體重啦、控制血糖啦、幫助消化膽固醇啦、血脂啦，呢啲好啲咧。聽日就同大家分享嗰三餐應該點選擇啦。